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歡迎收聽移英 Gen Z 地下 Podcast，空即是色。我係色仔，每星期同大家圍爐插下英國嘅各種荒謬。Hello，哇，終於開 Podcast 啊！講咗而家幾月啦？而家4月2號定3號啊？講咗10月到而家計唔到數添，4個月啦，終於正式開 podcast 啊！空即是色啊！咁啊呢個名咧，其實咧係我好似有史以嚟改得最好嘅食字名，即係名嚟講改過好多更加好嘅，食字嚟講都食過更加好嘅，但係食字名嚟講咧，暫時空即是色係人生入面最好啊！因為咧我嗰個電話入面啊嘅 notes 咧，就有一個 page 咧叫做爛 get 的廢墟，咁我就會將所有我諗到啦，但係太廢分享唔到嘅嘢咧就寫入去。咁啊曾經有一日咧就寫過一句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咁呢個心經好啦，其實我係唔識心經係咩嚟嘅，but it comes from 心經。咁啊有一日 homesick 嘅時候寫低嘅，咁所以就成為咗呢個節目名啊。同埋咧，我覺得自己個名叫色仔咧，其實係少少柒嘅，老實講。但係我仲未諗到一個更加好嘅名，so that's what you have to deal with。我諗咗好耐自己叫咩名嘅，節目名好快諗到叫空即是色，但係我自己個名咧，我真係諗咗4個月。我有諗過咧，我諗咗好多名嘅，咩色淨空老法師啊 which is 一個真係佛教嘅法師叫色淨空老法師啊，但係佢好似已經圓寂咗，跟住我就好似唔係好意思攞佢個名咁樣啦。跟住亦都仲有諗過啲咩，諗過好多嘢，去到最後咧，色仔係我尋晚先諗個名嚟嘅。去到最後，我諗住用翻自己真英文名嘅情況，有少少似欣榮花園嗰個商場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一個咁嘅通告？佢就係話欣榮花園咧，我哋咧有個新嘅商場，我哋咧即將舉行呢個命名大賽，咁啊大家踴躍投稿，究竟我哋欣榮花園呢個新嘅商場叫咩名咧？最後勝出者咧就係欣榮商場啦，咁個商場就叫欣榮商場。原本爭少少變咗咁啊，爭少用咗自己英文名。但係我覺得有啲太赤裸啦，所以作個名啦。咁最後色仔呢個名係點嚟嘅咧？其實就係有少少係用 AI 出 cheat 嘅，因為我睇呢個嘅 Bad Girl 大個佬嘅 IG 啊，即係商台節目，跟住其中一條 reels 咧就係森美喺度講佢點樣用 AI 嚟改名。佢就話佢好似唔係改名，佢好似係用 AI 嚟 judge 自己個名好唔好咁樣啦。跟住佢就教你咧一定要記得入 prompts 嘅時候咧，教個 AI 代入。AI 而家咧，你就係一個姓名學家，你已經認識晒所有中國古今中外唔知乜春嘅所有命名嘅知識啦，風水命理玄學五行唔知咩奇門遁甲全部都識晒噶啦。咁啊，麻煩你幫我改一個名。跟住咧，我就學佢咁用 AI 整啦。跟住佢俾嗰啲名咧，全部勁核突啦。佢喺度改我真個中文名，佢改啲即係50年代民國時期出世，好似50年代唔係民國，唔好亂講嘢。係啊，即係嗰啲嗰啲年代嗰啲中文名啊，勁恐怖啊！跟住之後就改下，我話可唔可以 playful 少少？我要藝名，我唔係要真名，要真名我去廟街問啦咁樣。跟住佢就掉咗好大堆。咁啊色仔咧，其實唔係 AI 改嘅，係佢拋磚引玉俾我。跟住佢唔記得改啲咩核突名，跟住我就咁不如叫色仔啦，少少食字食呢個擲色嗰個色啦。咁啊，同埋係一個病人啊，色子色唔係色仔嗰個名叫，仲未知自己叫咩名，少少感冒同咁啦，色仔嗰個感覺有少少似。咁跟住 AI 就同我講，呢個名咧喺風水學上咧就唔係幾老禮，因為你叫自己做色咁樣。咁好啦，咁霍佢病都好成功係咪？咁啊，就講下點解想搞呢個 podcast 啊。咁啊，最簡單嘅原因其實都係食飽飯就冇屙啦嚇。其實咧 podcast 嚟講咧，somehow我之前有做啲好似嘅嘢，只不過從來冇 po 過出嚟咁解。
我嚟咗英國2年半啦，咁哇死啦！我份稿好短㗎，原來而家5分鐘。我嚟咗英國2年半左右啦，咁我本身喺香港咧係冇寫日記嘅習慣，我一直都冇 journaling 嘅習慣嘅。啊，唔係好似中學時期有一段好短嘅時間有啦，but 嗰啲唔係 proper 嘅 journaling 啦。跟住，但我嚟到英國之後咧，我就發現太多嘢太新奇啊，亦都太多嘢好大變化，無啦啦個人生個生活好多嘢好急速地180度，甚至270度，唔係喎，270度即係90度，係啦，即係不斷好大方向嘅轉變咁樣啦。跟住就好 overwhelming，因為好多事情同時間發生，跟住你又覺得啊呢啲回憶好似好珍貴喎，我咧又唔係好想俾佢就咁流走喎。咁 most importantly 就係我冇朋友，我嚟到呢度之後，咁我都要有出口抒發喎咁樣啦。跟住我就唔知哪來嘅 instinct 咧，我一嚟到無耐咧就開始做少少叫做嗱作得好聽啲就叫 video journaling 啦，難聽啲就係開住部機跟住自己喺度鳩噏啦。咁所以咧，都唔算係冇做過類似嘅嘢嘅，希望呢啲好似亂咁砌 CV 咁，即係喺學校做過風紀隊長，跟住就話自己好有領導才能咁樣，完全 irrelevant 嘅。我記得我唔講啦，我好想講好多 irrelevant 嘅嘢啊！仲有啲再分享啦。咁係啦，咁就一直會有做一啲嘅 video journaling 啦。咁就主要係我第1年嘅時候就做得最多嘅。我嗰陣係真係有一段時間每個禮拜都會咁樣坐低，跟住喺度碌相簿，跟住喺度呢個禮拜咧我去呢度見咗呢個人啊，食過呢個幾好食喎，我煮咗呢樣嘢啊，其實我真係唔識煮嘢食㗎，但係我都煮到啊耶咁樣啦。跟住之後慢慢變咗 bi-weekly 啦，係 bi-weekly 到底係1個禮拜2次定係2個禮拜1次咧？呢個就係可以已經講一集㗎啦呢度。咁跟住漸漸第2年就少咗做呢樣嘢嘅，咁但係都有做，去到第3年，即係而家2年半啦，即係已經係 third year 啦。咁我就已經好少做呢樣嘢啦。跟住咧，去到2025年咧，就有啲 side quest 啊，我人生突然間出現啲 side quest。2025年咁就有啲關於要用我把聲嚟做，係要我唔想用售賣，但我中文唔好，我諗唔到點樣講，即係要用我把聲嚟 generate 一啲 value 嘅一啲工作啦。咁唔知哪來嘅 instinct 又係我突然間好想其實不如做 DJ 啊！但係呢樣嘢係我之前都有諗過嘅，即係又係好 random 嘅 instinct 啦。好耐之前無啦啦，好似中學畢業嗰陣啦，跟住我走去 search 做 DJ 入行啦喺香港。跟住亦都有揾過啲咩 DJ workshop 之類嘅咩 DJ 訓練課程，跟住5位數就冇參加到。咁就係咁咯。咁呢啲就係一啲原因。近因係咩咧？近因咧就係我而家讀緊大學啦。咁我有其中一個 uni 嘅 project 咧，which is 1月嘅時候交咗啦，就係用 podcast 嚟交功課啊。你話好笑唔好笑嚇？咁樣就係一個 social science 嘅科嚟嘅，即係同表演啊同 production 完全冇關係嘅 social science 嘅 course。跟住咧，大嗰個老師咧，個匈牙利人咧就好中意聽 podcast 嘅。跟住佢就即係嗰個 course 嘅 organizer 啦。然之後佢就令到我哋嘅其中一個 assessment 咧就變咗個 podcast。咁就係 group 都唔係 group 嘅 pair 咁樣做啦，2個人就做一個 podcast，就係其實就係一個 presentation，但係錄低佢咁樣啦。咁 somehow 又俾佢咁樣挑到我呢條筋啊，係咁佢就太中意聽 podcast 啊，咁所以佢就開始逼自己啲學生去錄一啲 podcast 咁樣啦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即係唔係1月啦，1月係交功課，真正做呢份功課應該都係11、2月嗰啲時間咁樣啦。然後正喺嗰段時間咧，就有一次同朋友咧就去打邊爐啦。咁先不論咧打完嗰次邊爐之後屙到七彩啦，但係咧更加重要嘅就係咧，喺嗰次嘅打邊爐入面咧，就即係又係鳩噏下咁樣啦。跟住唔知講乜嘢啊，咁講感情生活之類。
跟住又開始喺度討論啲好無謂嘅嘢，即係我唔記得係咩啦，係咪討論出軌嘅定義係咩啊？類似咧，總之係啲同你日常生活其實好冇關係嘅嘢啦。跟住之後，肯定唔係我唔知邊個突然間答咗一句就話，其實呢啲係啲好好嘅 podcast 內容嚟嘅。我本身咧都想開個 podcast 咧，就係咧喺度討論呢啲嘢咁樣啦。跟住咧就挑起我條筋喎，跟住佢就好認真咁講話，不如我哋咧三個咧而家咧就做一個 podcast 啦，跟咁樣啦。跟住我聽完咧就覺得，咦係喎，其實有得做喎，因為市場係有呢個缺口嘅，因為移英港人做 podcast 係有嘅，咁但係佢哋好似 aim 嗰啲師奶，佢哋好似 aim 嗰啲40-50歲嗰啲人，即係我好人好者冇錢，我又唔會走去聽 Amazon 有咩買，我又唔會走去聽佢哋噏政治，咁係喎，真係有呢個 gap 喎。Gen Z 做 podcast 都唔少，但係喺英國嘅香港人做 podcast 好似真係即係呢個 demographic 嘅人做，好似真係冇，所以就我覺得有得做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搞搞下咧，佢好似好認真咁啦，但係講講下佢哋又冇嗰件事啦。咁但係佢又已經挑起我鋪人咯，即係我鋪人咧俾人挑起咧就大鑊噶啦。咁我就想搞，咁就係咁咯，就係12月頭嘅事情啊。咁啊，輾轉搞咗4個月先正式開始啊。咁啊，係啦，因為我人其實都慢嘅，咁所以就拖咗4個月啦。即係咩 brainstorm 下，即係我而家台面呢本 notebook 咧，其實關於 podcast 嘅 notes 咧，係12月已經有啦。揭下簿先，第一個有嘅 notes 咧係12月10號啊。咁佢呢個 notes 咧就寫咗我嘅 agenda 啦，即係到底我有咩要準備啦，即係我要諗下有咩 topics 已經準備好可以行得啊，跟住podcast 究竟有咩節目可以做啊，跟住就要諗下啲 technical 嘅嘢點樣錄音啊，點樣發行啊，哇呢個詞語即刻講到好 pro 咁樣，跟住諗咁究竟個又唔係 business model 咧，究竟個 selling point 喺邊啊？即係如果我嗰陣仲係諗緊如果有3個人做嘅話係點咧？好似講到佢哋拋棄我咁，但係其實somehow都我拋棄佢哋嘅。不過再講啦，咁咧 home 即時識咧，其實就係寫咗喺上面嘅。本身係諗住係我自己諗住啦，係我哋 podcast 上面其中一個節目嚟嘅。我本身係諗住做，之後就有參考究竟啲 podcast 通常做咩㗎？即係邊有咁多嘢講？其實我人生邊有咁有趣啊？點樣每個禮拜講半個鐘至1個鐘嘢？其實人生冇咁多事情發生嘅咁樣。咁就係投稿啦，睇投稿就應該可以處理到問題啊！就係你自己人生冇嘢好講，就可以講下其他人嘅人生咁樣。咁原本咧，我嘅 idea 係 home 即時識呢個環節咧，就係講下俾大家投稿一啲 home sick 嘅經歷，然之後就我都唔知會氹定係當頭棒喝定係點，係冇諗過嘅。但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寫低嘅嘢，香收就變咗節目名啦。咁係咯，咁同埋仲有一個，都仲有啲個人啲嘅原因嘅，點解想搞 podcast？其中一樣嘢就係我發現我嘅廣東話係一直退步緊嘅，即係我嚟咗2年半啦，我英文係冇進步過嘅，但係咧我嘅廣東話就不斷咁退步，即係我嘅廣東話係退步到咧，我會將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，同埋上得山多終遇虎咧夾埋一齊變咗做明知山多終遇虎嘅，即係我會好多時候廣東話就會變咗咁樣啦，然之後我會有時變咗葵芳咁樣啦，即係第二個鄉下咁樣啦，亦都有時係真係揾唔到個詞語，然之後就個詞語係咩咁樣，跟住就真係 bilingual 啊，唔係 bilingual 啦，就2個語言都用唔到咁樣，咁所以都想練下廣東話啦，畢竟因為冇乜朋友咁，所以冇乜機會講嘢啊，即係除咗做菲律賓老公打返去香港同啲親朋戚友講電話之外，其實真係冇咩機會講廣東話，咁所以就想練習一下啦，係咯，跟住就想講下我嘅 inspiration 喺邊度嚟啦，即係唔係講緊 topic 上或者咩，而係 podcast 我究竟聽開咩咧？其實我都有聽唔少，係啊。咁我最主要有聽咧，聽得最耐其實係百靈果，反而唔係香港 podcast，因為我
接觸香港 podcast 都真係呢半年先有嘅事嚟嘅。我之前咧一直都係聽緊個台灣嘅 podcast 叫百靈果，好似係因為我真係唔記得一開始係點聽，即係一開始係咩契機令我接觸佢哋。好似最開始真係佢哋訪問杜汶澤，跟住之後就開始聽佢哋。咁佢哋就係兩個人嘅，然之後講國際新聞嘅，都少少推薦大家聽啦。因為係啊，又可以聽下啲國語，因為國語我都係更渣，即係我廣東話已經渣，英文都渣，國語係更加渣，咁所以練下聽國語都好嗱，同埋都輕輕鬆鬆聽下啲國際新聞咁樣啦，即係佢用最輕鬆嘅角度去講呢個世界另一邊又有好多人死咗啦咁樣，跟住香港嘅 podcast 聽得最多或者最中意聽就係講下唔記得，咁所以我諗我有好多嘢都會參考佢哋，包括我嘅 intro， 其實我都覺得我係不自覺地啦，好參考佢哋。講下唔記得係真係好好聽，即係 as 一個直男，我覺得尤其是對一個直男嚟講，講下唔記得係好好聽，因為佢哋就係有三個直男喺度吹廢水，所以係好好聽啊！佢哋就係三個廿到尾嘅直男喺度，佢哋真係咩都講，然後亦都有聽其他啦。即係咩黎智英啊，跟住我有聽過 FH 啊，跟住嗰啲全部我都唔係真係好中意，咁所以我就自己錄啦，因為咧其他唔好聽，就係咁咯。然後喺呢一集嘅 title 咧，我暫時寫咗，我未 firm 係唔係嘅，就叫做存在危機 Final Boss 開 podcast。其實我本身係想叫 Existential Crisis Final Boss 嘅，但因為太長啦，所以就叫存在危機 Final Boss。咁呢個就會帶到去開呢個 podcast 最大嘅原因啦，即係如果要整合到底我點解想做呢樣嘢，其實就係一個 existential crisis 啊，就係一個應對 existential crisis 嘅方法，因為唔知自己想做咩，亦都唔知自己做到啲咩，咁跟住以往咧就係諗下到底可以做啲咩，到底我應該做啲咩咧咁樣。跟住 at this point of my life，我就覺得求其揾啲嘢做住先啦，咁樣跟住我就會越嚟越清楚要做啲咩噶啦，咁樣。So here I am，existential crisis 呢樣嘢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有，尤其是嚟咗英國。當然我自己 existential crisis 就喺嚟英國之前已經有啦。喺香港嗰陣咧，已經唔係好知，已經會無啦啦開始問蒼天，到底我做緊啲乜嘢？到底我應該做啲咩？我人生應該 pursue 啲乜嘢？跟住就會唔知道自己想點咁樣。跟住嚟到英國就更加迷失啦。因為我嚟英國就係我中學畢業之後過嚟，我考完 DSE 過嚟，咁所以人生咧係同時經歷緊非常之多嘅巨變嘅。然之後就會我喺度做緊咩啊？應該做啲咩啊？就係不斷問呢啲問題。然之後亦都係因為我嘅 study，即係我嘅大學生涯咧，已經嚟到尾聲啦。咁跟住咧又更加唔知自己想點啊！畢業原來係一樣好恐怖嘅嘢嚟嘅，即係你會諗我應該我人生冇嘢再跟啊！呢一刻，即係你中學就跟中學嘅 syllabus。大學就跟大學嘅 syllabus，跟住完咗啦，冇 syllabus 跟啊，跟住就咁我應該做咩啊？我應該去邊啊？咁樣所以個 existential crisis 咧就強咗啦，然之後所以就係想揾啲嘢搞啦。咁同埋因為咧讀書讀到最後咧呢啲階段咧，即係忙咧就係好忙嘅，但係開始無聊啊，即係嗰個新鮮感咧已經。我對我學科嘅新鮮感已經磨滅得七七八八，咁所以就揾啲其他嘢做下啦，係啦，咁我都覺得我係應該貫徹呢個觀念，同埋我嘅行動係應該要
align with 我覺得所有嘢都應該落手做，而唔係停留喺諗嘅呢個 principle 嗰度。因為我就覺得自己咧係一個 overthinker 嚟嘅，跟住就係咁諗，係咁諗啦，跟住所有嘢咧最後都係冇做到嘅。即係我人生咧已經，即係人生雖然好短啦，暫時，但係好多事情咧都係好想做，好想做啊，諗下我應該點做先，跟住諗下就冇咗件事噶啦。然之後2026年啦，嚟到4月，即係都過咗1/4啦。跟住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呢，我2026其中一個所謂 resolution 啊，好唔 specific 嘅呢個 resolution，係一個 general 嘅方向，就係我想落手做多啲啊。我近呢2-3年咧，每一年咧都會為嗰一年下一個定義或者定一個主題嘅。有少少似嗰啲報章雜誌冇嘢寫就寫咩戰火之年咁樣啦，烽煙之年、和平之年咁樣。咁咧我2026年咧嘅期望啦，咁當然2026年尾我先會定義呢一年係咩啦。但係2026年頭嘅時候咧，我為今年定嘅目標就係我希望今年係刷經之年啊，即係就係不斷咁刷經驗值嘅一年。係 partly inspired by 我喺香港嘅朋友，因為佢做咗好多好垃圾嘅事情，佢做好多垃圾嘅事情，跟住每次我菲律賓老公佢嘅時候，佢都會話：唉，呢個 project，唉呢個又刷，跟住嗰度又啲人又廢啊，跟住嗰啲 support 又幾乎不存在啊，然之後又連續幾多晚冇瞓到覺啊，跟住總之佢做咗好多佢自己都好唔中意嘅嘢啦。但係你唔好理佢，好嘢同唔好嘅嘢都做咗，點解？因為佢就係秉持住呢個周圍去刷經嘅觀念啊，咁我係非常之欣賞嘅，亦都非常之想學嘅。因為呢樣嘢就係同以往嘅我好相反嘅嘢，所以我就需要學習啦。咁今年其中一個學習呢樣嘢嘅途徑咧，就係開個 podcast。即係我而家係好口齒不清，我好了解好口齒不清。然之後我望咗電腦個 mon 嗰啲數字啊，跟住嗰啲 template 咧，我完全唔知係咩嚟嘅。其實跟住我而家面前呢一支咪咧，我買嘅時候咧都係就咁上 YouTube 同埋問 AI 做 research，我都係唔知自己買啲咩翻嚟嘅。咁跟住我要去剪啦，我要去 upload 啦，我都係唔知要做啲咩嘅。咁所以就係學住做啦。所以頭幾集我未定幾多，可能頭3集至頭10集咧，可能最後都係當練習用嘅啫，即係擺喺度，但係我唔預有人睇，亦都唔會大肆宣傳我做呢樣嘢，擺住喺度先練習下，過唔到自己個關啊！而家呢個節目嘅質素係冇質素嘅，而家，所以頭幾集就係咁咯。然後我好希望呢個 podcast 可以係多過我自己。我嘅意思唔係話我唔係一個人做，呢個都開心嘅。如果係嘅話，但係即係我講咁耐，全部都係講好個人層面嘅嘢。即係因為我好無聊啊。雖然我唔得閒，但我無聊，所以我想做呢樣嘢。因為我想刷經，所以我做呢樣嘢。但係其實係 more than that 嘅。雖然我好唔中意嗰啲好懶偉大嘅講法啦，亦都有啲人唔係懶偉大，有啲人真係好偉大嘅，即係話咩？你要保育廣東話文化，然之後我哋咧想嚟到嘅小朋友咧都識講廣東話，呢啲係好偉大，但係我做唔到。咁所以我少少嘅願望就係希望可以俾到少少陪伴大家啦。因為英國呢個 time zone 咧，其中一個好棘嘅嘢咧就係你諗下一個人喺咩時候係會最 emo 咧，就係夜晚啊嘛。即係夜晚可能11點去到2點咁樣 let's say。咁夜晚11點其實而家夏令時間啦，咁即係香港11+7即係18，即係6點。咁其實嗰段時間咧係冇人理你嘅，即係你揾嗰啲香港嘅朋友咧係冇人會理你嘅，唔係佢唔想理你，而係佢真係瞓緊覺，佢真係未起身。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觀察啊，就係英國 emo 係好灰機嘅，即係香港啲朋友 emo 咧，佢都係揾英國嘅嚟嘅，但係你英國夜晚 emo 咧，其實真係冇人理你噶。所以我亦都見到好多 fresh 嗰啲夜晚好無聊，冇人傾偈咁樣。咁我希望除咗 fresh 開呢啲鋪之外，大家可以聽我
鳩噏咯，即係橫掂都係鳩噏啦。咁不如就咁聽我單方面講，咁你就唔會需要應對你自己 social anxiety，因為我都好驚同陌生人 text 嘅，咁所以希望可以做到呢樣嘢啦。認真講就係我呢2年半觀察到，好阿媽嘅女人，我觀察到咧，其實咧係英國嘅香港咧就好壓抑嘅咁樣，呢句係廢話嚟嘅。Who doesn't know？ 咁我發現係 across 所有年齡層都年齡層嗱，呢啲就係我想改廣東話年齡層啊，係應該有個層啊，唔係層嘅。咁 anyway，我就發現好多人咧，其實都好孤獨啊。除咗壓抑之外，就係即係最大 observation 就喺自己身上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想可以做到呢樣嘢，即係少少都好啦。就係咁咯。咁哇，我冇諗過原來我講嘢係咁快嘅。一緊張咧，個人咧就一輪嘴啦，然之後我維持一個好 high energy 嘅狀態去講所有呢啲事情啦。然之後我發現原來都幾攰嘅。我咁樣我講咗25分鐘咧，我應該都好攰啊。即係我做嗰啲 video journaling 咧都冇咁辛苦，因為我 energy 係咁嘅。即係咧，其實咧我 energy 咧就係咁樣。然之後我呢個禮拜咧，我咧就去咗年宵啦。然之後咧就食咗，係啊，我就係嗰個 energy 嘅。但係我而家就要，就係咁啦。咁就咁啦。我唔特登額外塞啲咩入去啦。係啊，我記得啦，我個節目嘅結構啊，我最後就咁完啦呢一集。咁啊，但係節目嘅最後咧，係有一樣嘢係要做嘅，但係我完全唔記得準備，咁所以我而家準備緊。香港地區今日天氣預測，大致多雲，間中有驟雨及幾陣狂風雷暴，部分地區雨勢稍大。已經讀錯啦，我啲廣東話嚟一次。本港地區今日天氣預測，大致多雲，間中有驟雨及幾陣狂風雷暴，部分地區雨勢較大。日間最高氣溫約26度，吹和緩至清勁偏南風，初時高地間中吹強風。展望明日間中有驟雨及幾陣狂風雷暴，高地風勢頗大。隨後1-2日亦有幾陣驟雨，天色較為明朗。以上資訊由香港天文台提供。係啦，咁我就諗住最尾咧就讀一讀天氣啦。咁其中原因咧就因為有啲溝嘅呢件事，但係我仲有一個 kind of podcast 嘅嘢我會聽咧，除咗 J 台之外咧，就係以前嘅遊學修，即係試當真前嘅遊學修。佢曾經有段時間係匿埋，有個係得幾千人訂閱嘅 channel，佢就係會自己一個咧 up 好耐，咁之後佢就有請嘉賓嘅，跟住佢自己一個嘅時候咧，佢節目最後咧就會讀天氣嘅。咁我有諗過，究竟我應該讀香港天氣定係英國天氣咧？我最後嘅決定係讀香港天氣嘅，唔係因為我要將英國天氣譯做呢個格式嘅中文嚟讀。個翻譯情況好麻煩，翻譯程序好麻煩，而係我somehow有少少自我感動地覺得，其實大家留意下香港嘅天氣都好喎，呢件事。我唔知點解，即係你可以關心下香港嘅朋友呢期濕氣重啊，咁樣你可以同佢講落雨啦，收衫啦，咁樣就係咁啦。咁係咯。我希望可以做到1個星期有一集啦，我都唔知一集有幾長，一個人係好難撐1個鐘。我而家今日咁樣錄完之後發現，明明我平時嗰啲 video channel 都係1個鐘，點解啲今日唔可以？因為係咯，因為咩呢？我唔知，我要探討一下。我探討下一集幾長，講1個鐘其實一個人真係會死嘅。我自己覺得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先啦，再見啦。